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Daisy，今日帶你睇呢個馬鞍山呢個819尺，總共係3房一套，再加個儲物室工人房嘅單位，靚仔啊！你睇下，哇！呢邊一線面海，哇！景觀非常之靚仔嘅。行出嚟露台，咁呢個一線海景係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哇！呢度上面對面嘅山上面就係中文大學啦，嗰度就係呢個科學園嘅。咁啊，再後邊嘅成個馬鞍山海就喺晒度啦。哇！呢啲景觀非常之靚啊，好罕有放盤嘅。門口入嚟，客廳呈長方形，左右兩邊開積。咁啊，飯廳位置咧就可以擺張6至8人餐台啊。咁啊，旁邊就係廚房嘅，廳就夠闊落嘅。外邊呢個落地玻璃窗，景觀就係一線海景啊。對面中文大學啦，哇！呢個書香味啦，景觀味，哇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嗱，前面觀音啊，比華利山海景，下邊海濱長廊。我哋先睇呢個第一間房嚟嘅，呢個可以做一個衣帽間，亦都可以做一個工人房，有窗噶，冇廳房同景啊，望晒呢個海景嘅。第二間房都係可以擺張雙人大床加衣櫃書台，每個洗手間啊都係有明窗嘅。咁呢個原則嘅裝修嚟嘅。主人套房就可以擺張雙人大床，3面落地，再加埋呢個 L 型嘅，哇，落地窗，哇！呢啲景觀住喺度真係心曠神怡啊！講嘅浴室同樣係有明窗嘅，然後當然睇埋呢個廚房啦。哇！呢個工作台都好多喎，快啲有興趣即刻聯絡 Daisy 啦！